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紅燈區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嘅節目咧，請你 CLS 我，咁即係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嘅。咁樣如果對我想支持我咧，就可以掃咗一個 QR code。咁我多謝各位支持。咁樣咧，回顧翻上個賽馬咧，楊明亮係 win 唔到嘅。咁嗰三隻馬王就順利勝出啦，咁都恭喜晒。咁樣今日咧，我就講嚟緊禮拜三跑馬地夜馬嘅心水賽事。咁啊，有分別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場嘅。咁樣以我就咁睇咧，暴風雷11檔，如果你後上都入批助批黃面啦。咁第二場我中意隻銀兩豪俠多啲嘅。咁啊，謙謙君子跑開嚟，但突然間潘頓搶騎，我都唔知佢出唔出擊。咁樣隻嘉應高升咧，就唔知跑唔跑得入嚟啦。一係你就搏五棚至起碼但第二場都有隻方家柏嘅馬，好似係燃心星啊。咁我陣間講賽事嘅時候會再講下。咁第三場我中意隻星雲笑着啦。咁懶人懶馬就呢個奧爾文。咁唔知點解何澤耀唔騎啦。咁四場呢，我就中意隻明亮光輝多過隻本領非凡嘅。其實標誌都有得諗嘅，因為佢跑翻去最勝利嘅途程。黎超星呢，喺五場呢，雷神太保呢，就俾阿潘頓搶騎，定係棄騎我唔知啦，唔知係布文棄騎定係潘頓搶騎啦。咁有機會黎超星出擊嘅，一係就搏呢個五棚至起碼，一係就黎超星3邊標誌雷神太保，再加隻大回報，因為大回報我都中意嘅，但唔知點解又係潘頓騎咗。如果係因為黎超星係好中意夾潘頓有 win 嘅，所以就真係睇清楚究竟要點買啦。跟住第七場就其實大回報都似樣嘅。其實我最中意就係遙遙日上，因為佢跑泥跑草又得，不過今次4班孭重磅，博佢輸啦。方家柏其實手馬都靚嘅，所以聽日即係後日嗰場賽馬跑馬地咧，最好睇埋騎師王練馬師王嘅飛數先再決定啦。如果因為發覺方家柏咧，佢個練馬師王一落飛咧，攞得好緊要咧，你就要場場買 pace 啦，因為佢懶得嚟又好分嘅 pace 都。跟住第八場同第九場咧，高班賽我通常好少買，因為啲高班嘅馬咧係比較難估嘅。一係就俾我講中咧，一係就潘頓係咁輸就食尾碗，就9場隻南區之星贏尾，一係就開頭贏到開項潘頓贏到第七場，跟住就輸尾啊！呢個係潘頓通常佢嘅組合嚟嘅。好啦，開始講試集啦，Let's go！呢個呢係純粹俾大家睇翻強組係邊幾啲強組，譬如呢場咁樣啦，呢場試集，因為我都冇再剪片啦，因為上次我喺個片度有講唔記得邊場啦，話如果我要揀咁多隻馬入邊呢，就揀冷蛙，結果係沙倍 win，但我自己理身我係冇買到嘅。因為我始終外檔我真係驚，但原來係唔需要驚嘅。總之檔位越衰，有賠率就買啦。所以呢貨強組呢，富裕君主 win 咗啦，冷蛙 win 咗啦，黎超星。手錶之星同埋疾風才子就要留意啦。如果佢再出，大家就要留意買啦。呢個強組嚟㗎。咁第二貨強組呢，咁就係依貨嘅。咁就海全星 win 咗啦，而家就等傑出漢子同水晶就杯下再出唔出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講翻第一場嘅試集。咁其實之前俾過大家睇嘅，咁個範圍呢都係2、3、4嘅，我自己都。和道威又配翻布文啦，咁冇睇少佢啦。咁如果方家柏真係落飛嘅話呢，堅多福有 pace 嘅，咁暴風雷就大家見到連續幾場第二，咁就馬有但係冇運咯。但基於因為應該潘頓騎就會熱呢，我就唔會要咯。大家可以諗下咯。
咁啊，跟住去到第二場，咁我中意隻12號嘅銀兩豪俠。咁其實以前咧，葉楚航咧好中意拍潘頓咧，就係出擊嘅。不過佢試就話泥地咧，跑馬地都係 win 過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好似唔好相信佢咯。咁睇翻之前啲試集，咁其實內欄淺藍色嗰個咧就係軒軒君子咯，紅色眼罩。咁其實佢每課試集都靚嘅，你見到其實基本上冇一點喐咧，都已經好去。但係唔知係咪隻馬老咗，中意跑泥，定係跑草地，佢要啲騎師拉馬，所以俾唔出佢個表現出嚟啦。所以我偏向相信於泥地會好啲咯。咁樣第二課試集，跟住睇一能量豪俠，咁樣有兩課試集嘅。呢課試集咧，你望到咧，佢拋嚟，因為19分馬拋嚟後邊嗰啲30幾分啊，同埋56分海明神區拋嚟好遠，同埋好輕鬆嘅。我覺得呢隻可以買 win pay，我自己會買 win pay 咯。呢隻銀行好乍看之下好似冇乜，即係末段腳軟啦，但其實都拋嚟贏好多嘅。跟住第二課試走就好鬼鬼啦。咁啊放頭嗰隻就輕馳千里啦，咁啊藍帽嗰隻就銀河合啦。咁你呢個係換咗中翼禮騎嘅，頭先嗰個楊明倫。咁你見到喺內欄咧，就下就下咁樣咧，咁啊扮晒嘢，好努力推騎，扮推騎唔喐咁啦。但其實我覺得佢係假推騎，扮晒懵咁樣，等你以為佢渣。所以呢次，因為我幾次捉錯路咧，都係俾啲突然間臨出賽前，好似試集好渣嘅馬呃咗。上次嗰隻海豚星咪係咁樣咯，但其實馬有嘅，所以我就一定會買隻銀兩豪俠嘅。Win Pay 就唔使講啦，銀兩豪俠。跟住第三場咧就到奧爾文騎隻方嘉柏嘅星運笑着。不過怪在何澤堯練開呢隻星運笑着勁馬嚟嘅，但就唔騎呂健威嘅快活同盟。咁啊，大家自己留意啦。咁睇翻課試集啦，其實我覺得 pace 實有嘅。你見到佢入邊啲試集嗰啲人咧，全部都好高分咯，落幾分啊。咁你又唔好睇小佢，好似好努力騎先追到上嚟。我懷疑佢呢啲全部都係類似富裕君子咁，只要你騎得啱咧，win 就唔走雞嘅。不過我自己會睇賠率咯。如果15倍 win 嘅會買佢咯，搭隻頭先嗰個銀兩豪俠 win pay 咁樣樣咯。咁跟住我哋睇下一場啦。下一場係第4場，我會買5號嘅明亮光輝 win pay 嘅，追過啦，上次近頸4啦。咁啊，佢課試集就係11月14號強組試集嚟嘅。哪吒就喺中間嗰個啦，前面就勇者為王啦，就出咗贏咗嘅，之後再出就唔贏啦。咁咧，你見到佢同勇者為王係俾人拉開距離，但係其實唔差嘅。咁啊，佢再操練翻捱到嗱，不斷咁摸住隻馬咧搏殺㗎啦，我會買佢 win pay 啦。咁跟住睇下本領非凡啦。咁呢個係 win 咗之後，佢再課試集56分馬，同埋出邊淺藍色衫嗰個就係南區之星啦。大家可以睇翻內欄同出邊嗰個馬嘅追勢去 compare 翻，究竟本領非凡勁唔勁？我自己覺得撳住去嘅喺4班嚟講夠用，不過佢 win 咗之後咧，通常好詐忌，因為通常 win 完未必去馬，所以我會保留翻。咁我自己就會中意隻明亮光輝啦。咁啊5場咧，咁頭先我自己咧就中意隻北地烈馬嘅，因為我之前跟開。咁啊反而雷神太保咧原本報文騎開嘅，但就唔知係俾人搶咗定係佢自己唔騎。咁啊揀咗北地烈馬，因為北地烈馬上次我跟過，但係3班唔夠跑，而家落翻4班。咁你依課試集咧，基本上你望到北地烈馬其實好夠用。咁佢重磅唔驚啦，因為隻馬本身喺4班 winner 嚟嘅。咁就睇翻葉楚航去唔去馬，所以要睇翻謙謙君子去唔去。如果謙謙君子去咧，就買埋呢隻北地烈馬 win pay。但如果雷神太保去咧，咁就到黎超星去馬咯。咁就大家要留意啦，因為頭先有講過有標誌嘅。咁跟住到第7場，我就睇好隻6號嘅大回報黎超星搭潘頓嘅組合，咁樣樣反而隻魚又上我嚴重榜啦。
咁啊，點解睇大回報咧？睇翻啲貨市集啦。咁雖然唔係潘頓騎嘅，咁你見到尾三嗰只咧，其實就係大回報。你見到佢一騎咧，其實個追勢非常之勁。雖然都努力推騎啦，但係佢嘅追勢太明顯啦，根本就我覺得超班嘅，win 就 win 緊嘅。所以呢只我會買 win pay 嘅，再加上潘頓出擊。咁點解遙遙日上我唔揀呢？就係因為我個人唔中意追保尾嘅，因為其實我追咗兩次，兩次都 win 咗㗎啦。呢隻遙遙日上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隻遙遙日上呢，睇貨市集嘅其實有嘅，出邊嗰隻淺藍色衫就係遙遙日上。我兩次都有睇市集，兩次都 win 咗嘅，因為佢外上真係好勁。但可惜佢重磅，我唔係咁中意啦。你話你輕磅都話，我都會揀下。咁我唔排除佢三 win 嘅，因為隻馬超超地嘅。只不過又唔係巴魯騎，換翻霍雲星，但又冇睇先霍雲星喎，霍雲星都勁嘢嚟嘅喎，勁叻仔喎。所以基本上咧，大家又睇埋一課市集，我記得我兩次都 win 咗嘅，只不過自己冇重注摳幾百蚊落去買贏咁樣咯。所以大家睇翻個賠率去做人啦。咁其實我總結翻我嘅心水啦。咁我因為呢課市集其實都係出邊你見到過晒。所以遙遙日上係有，咁啊爭在會唔會三邊，咁啊總結心水啦。咁我自己咧一號暴風雷太熱就唔買嘅，咁就咧二場12號嘅銀量號合我會買 win pay 啦，咁啊過唔過關就再計啦。咁其實隻東方魅影配麥道朗怪怪地一個組合，似係飛去咁樣，謙謙君子就唔信潘頓又贏多劑啦，咁啊三場我就會要隻星運笑着啦，如果夠懶就，然後四場就睇翻5號明亮光輝同埋標誌邊隻懶啲啦，邊隻懶啲就買邊隻啦。我諗應該明亮光輝會大熱，反而標誌就會冷門咯。如果冷門，我可能會買翻標誌，係啦。因為我見佢轉咗配備，都跑翻正確嘅路程，因為上次係縮程，跑翻正確路程可能有啲威脅。再睇翻佢賽後報告，記得好似有講，同埋上次輸係立備嘅。咁樣總之，我覺得佢跑翻正確路程啦。咁如果佢嘅賠率冷到20幾倍，我會買標誌多過買大熱咯。即係如果過關或者單頭都係啦。咁跟住第5場呢，就我中意隻北地烈馬，因為追開。咁就聖多多兩邊啦。其實聖多多都勁嘅，所以霍雲星嗰手馬都唔差。你可以話我講廢話，但係雷神太保又係轉配備，成日都233馬，但係布文唔騎隻北地烈馬小心咯。咁啊，跟住咧睇翻個樣咧，霍雲廖康銘都出擊嘅，所以嗰隻明亮光輝值得捧嘅。跟住7場咧，我就會要隻大回報咯，黎超星搭潘頓呢個組合，如果懶嘅都買得過，不過應該唔懶得喺邊。咁就睇翻遙遙日上同埋大回報邊隻懶啲咯。咁啊，秉承紅燈區嗰個精神啦，咁我實似啲啦，睇下我會唔會蹬死啲馬啦。咁啊，2場12號銀兩紅盒，跟住3場3號星雲笑着，4場5號明亮光輝，5場1號北地烈馬，咁就再搭7場6號大回報。我會買依幾場5穿15 win 5穿15 pay 咁樣啦，咁就睇下200蚊買，睇下有冇收穫啦。咁我嘅今日星期3嘅紅燈區節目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節目呢，請你 comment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。咁如果可以嘅話，請你掃一掃左邊嘅 QR code，以示對呢個節目嘅鼓勵同支持。咁我祝各位贏多啲啦，我哋下個賽馬日再見啦，咁啊，拜拜。